Hello，今日同大家煮呢個超濃郁嘅番茄燉排骨。排骨煮到超腍，一拉就脫骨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好食到連湯都唔捨得浪費，第二日拎咗嚟煮烏冬。大家一齊試下煮啦。首先將啲排骨飛水，記得加啲薑同酒去腥。之後我哋去切洋葱，我今次用咗淡路島嘅洋葱。然後準備2個番茄切粒，再準備啲花椒、冰糖、香葉。首先爆香咗蒜頭同埋洋葱先，跟住將啱啱飛咗水嘅排骨落鑊煎香。先加第1個番茄，輕輕兜一兜佢就可以落埋啱啱啲配料。調味我哋落2匙醬油，再落1細匙老抽。如果想個湯濃郁啲，可以加少少番茄醬，再落多1匙蠔油，加滾水抹過排骨，就可以冚蓋細火煮佢40分鐘。40分鐘之後開蓋，落埋另外一半番茄，兜勻佢之後落啲蔥花就搞掂㗎喇。你睇下，真係粒粒都好腍㗎。番茄分2次落，咁你就可以食到原塊嘅番茄，唔會全部都溶晒。湯汁留起佢，第2日就可以攞嚟煮烏冬，落啲自己鍾意嘅配料。我今次就加咗啲魚蛋同埋生蠔。最後睇下屋企有啲咩菜都可以加埋落去，搞掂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好食，你哋一定要試下。關注我，分享更多食譜俾大家。